大家好啊！呢個呢就係我個仔嘅八字嚟嘅。咁我其實都一出世嘅時候呢，個仔呢就開始研究八字啦，跟住就有少少唔係好想睇嘅。咁佢而家都10幾歲啦，咁我嘗試講一講啦，留低個聲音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個係我仔嘅八字啦，佢好特別嘅，其實一睇就嗱，佢個日元呢就係月卯啦，陰酉之木。咁佢其他嗰4柱係咩呢？兩條柱都係灰光，壬辰係灰光啦，庚辰灰光，庚辰係鄧麗君啊。其實應該啲黃都係灰光嘅，雙灰光命。咁灰光係咩嚟嘅呢？就係60甲子裏邊最硬嗰兩條柱啦。有4條都係硬嘅，咁呢兩係中咗2條啦。丙午呢都係強啦，火嗰邊最強陽刃啦。好啦，咁點樣解釋呢？嗱，一條佢自己就陰酉之木係嘛，就俾啲隔離有條火圍住，跟住有2個灰光，壬辰同埋庚辰夾住咁樣。金嘅灰光同埋水嘅灰光啦，又係木庫嚟嘅。咁都係啊，都即係唔會係簡單普通命格咯。咁好啦，咁慢慢分析咯喎。咁佢屬木噶嘛，咁水生木。咁第一條柱咪年柱咯，壬辰咪我咯，其實我都壬辰嚟㗎。咁我哋其實由佢出世嘅時候用大量嘅資源去到保護佢，咁咪有印咯，有覆蓋佢，咁咪令到佢好好嘅成長。咁係啦，咁呢樣嘢都中咗啦，好啦。咁跟住佢得到成長之後，佢就要出嘢喎，就有生嘢出嚟嘅喎。咁就木生火啦，咁生一條丙午又好強嘅喎，所以佢讀書好叻㗎。因為咩叫讀書叻嘅人呢？就係有入有出啊嘛。咁有人冇出就唔會讀書叻㗎啦。即係讀書要考試啦，又學到嘢，又出到嚟又考試考得好，咁咪叫有印又有食傷星出嚟，咁咪叫讀書叻啦。所以佢兩邊都多㗎嗱，俾佢又多出嚟嘅又多。咁雙官佢又比較藝術化啲咯，同埋就比較即係包拗頸咁樣咯。佢諗起都比較包拗頸，同埋佢啲畫畫天分都好高㗎，所以咪就係雙官呢條柱出嚟咯。好啦，我覺得八字係咪好神奇呢？咁所以佢嘅性格咧都陰柔㗎，佢唔會覺得好嗱咁樣先生存到啊！佢喺咁多條強嘅柱裏邊，就揀條最陰柔嘅俾佢，先至可以生存到。其實第二啲八字都好難生存到，即係啊咁多條強柱包圍住佢喎，咁佢就因為佢夠陰柔，所以就冇事咯。好啦，咁再講深少少咯喎。咁呢種格局咧就叫雙官配印嗱，佢臨尾嗰個時柱咧就係佢歸宿處啊嘛，就係庚辰就係佢歸宿之處。咁官星啦，好啦，咁呢種叫大部分八字嘅睇法叫做雙官配印。咁咩意思呢？就係正常嚟講，雙官見官就唔好嘅，即係咩意思呢？你丙克住個庚金啊嘛，咁咪梗係唔好啦。咁因為你同啲官鬥，邊度會贏㗎？咁但係唔係喎？呢個就叫雙官配印喎。見唔見到佢有個正印喺度，咪印咯，就可以理論上就係攞住個印同啲官去鬥，即係話我攞正牌去同你鬥，咁就唔同啦。個故事你自己真係平民百姓同官鬥梗係死啦。唔係喎，我攞正牌去到同你鬥，咁基本上贏面好高啊嘛。咁就唔同玩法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呢種叫雙官配印，就係咁多種雙官格裏邊其中一種比較好嘅變奏咯，係啦，雙官配印。咁呢排學緊盲派啦，咁想講多少少，即係盲派嗰種叫做做功嗰種方法嗱。咁咩叫做功呢？就係話一個人呢，冇正官七殺呢，就即係其實佢都唔嚴格嚟講，佢都冇乜殺星啦。咁但係佢就有一個叫做月庚合嘅。咁日合咗即係佢自己同埋個庚合啦，月庚合嘅。咁你見到下邊都見到嘅月庚可合化金咁樣啦。咁盲派就係講，如果你可以打開呢一個庚金嘅話，咁就可以做功啦。咁庚金咪靠咩打開咧？就用丙去打開咯。所以個天干有得打開個正官，其實佢以後咧做呢啲政府，即係同政府啊嗰啲打交道，正官政府嚟㗎嘛，咁比較有好處咯。咁特別係行到丙運嘅時候咧，即係天干係丙10年一次到啦，咁其實會有啲嘢發生咯，因為做工啊嘛。如果你信盲派嘅話，就做工咯。
都幾特別㗎呢個八字都，咁其實都而家佢慢慢都大個啦，咁我又都覺得係慢慢應驗緊嘅，咁啲嘢都睇到佢係咁樣行咯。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嚇，見幾條柱都。咁啊講完咁多先啦，自己又唔係太叻咁樣，咁啊都係係咯，慢慢去研究下，都唔好係咯，就自己研究啫。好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等埋留翻個聲音。